第一次經濟一次實實都你為發展飛雲嘅話，我先施從前，規定先施從前，請放發套發扶持弟子來為成功學成功嘅六壬神功，相信唔少香港人都聽過，但係對佢哋嘅了解就唔係太深啦。究竟呢一種用科學難以解釋嘅神奇力量係點樣得嚟嘅呢？今日我哋嘅節目就有幸請嚟陳法光師傅為觀眾解說一下。陳師傅，我聽啲六壬神功好神奇啊！其實佢點樣令到你哋刀槍不入㗎？冇，其實就我哋祖師爺喺我哋嘅身體護住我哋嘅啫。咁點樣先可以成為六壬弟子啊？咁樣又睇下嗰啲善信啦，一個機緣巧合啊，或者係跟你啲朋友過嚟我哋呢度參拜我哋師公啊，或者跟我啲弟子上嚟啊，咁一段時間啊，同我哋師公結到個愛緣啊，咁我哋亦都感受到呢個善信啊，嗰個誠信喺邊度啊，可用啊，咁到我哋啱啱開館授徒嘅時間，咁咪會邀請佢做我哋嘅弟子咯，咁咪睇佢自己嘅緣分啦。師傅啊，我見有時啲弟子咧會頂刀過火嘅喎，咁有咩含義喺度啊？其實冇乜含義嘅，其實佢嚟到咧，我哋頂刀過火嗰啲咧，只係引帶佢對我哋嘅師公嘅信念加深，咁等佢知道我哋嘅師公，即係我哋嘅祖師爺咧，降到佢身上咧，就會護住佢。咁例如啦，有時喺交通意外啊，啲金屬撞擊啊，會將我哋嗰個受傷程度減到最低啦。如果我哋喺火場嘅，又會保到我哋離開個火災嘅現場啦。咁我哋自不然就會對我哋師公產生一種好誠信嘅信念啊，就係咁嘅啫。雖然我唔係弟子啦，但係我可唔可以好似佢哋咁頂刀㗎？當然可以啦，最緊要你係深信我哋祖師爺可以護到你啫嘛。想唔想試下？不如導演嚟啦，好唔好啊？都冇乜問題嘅。咁你我揸住機先啦。揸機啦喎。OK。導演哥哥你嚟啊？我哋點真㗎嘛？真嘅，裝住香先。好。導演好用喎，你想唔想啊？我估佢唔到咁多下，我頭先你話一下嘅，呃我嘅。係咪真係唔痛啊？不過少少痛就有少少痛，嗰即係佢鋸嗰幾下，反而我仲以為真係會鋸到啲嘢出，所以我望咗一望。你喺度諗緊啲咩啊？豁出去啦，仲可以點啊？咁多人望住，但係唔係真係好痛咯，係落刀嗰下就會有少少驚驚地。俾人撞一下，我使唔使剁翻你啊？得，如果咪都我你出去試啦。下次輪到你㗎啦。下次先。哇！咁會唔會有啲弟子咧，恃住有師公護體就周圍撩事鬥非啊？哦，唔會㗎，事關佢一入嚟我哋來做弟子咧，我哋第一個戒條就係要話俾佢聽，恃住我哋師公嘅法護體咧，四圍撩事鬥非咧，包括1、2、3，佢一定出事㗎。所以其實我哋唔係我係護體撩事鬥非。我哋只係我係自保。
師傅啊，咁做咗弟子啦，又學咗神功，除咗可以自保之外咧，仲可唔可以幫人哋啊？當然可以啦。例如我哋可以幫到人哋去一個叫做止血啦，一個叫做止痛啦，一個就算暈我哋都可以幫佢收翻個三魂七魄啦。咁其次就有啲陰神啊騷擾我哋啲陽人，我哋可以幫佢清啦，咁樣。嚟到節目嘅尾段，等我都示範下刀具美人先。屋企嘅家庭觀眾千祈唔好學啊！嚟得未？嚟啦，咁樣啦。你陣間咧，你稍為閉起隻手，呢隻啦，呢隻好啲，呢隻容易啲。咁咧你自己俾少少力呢度就得㗎，少少嘅啫，好似揸個拳嚟咁樣，係啦，咁少少就夠啦。係咪要訪問？即係唔同嘅腳嗰陣，好似比以前嗰啲鐵尺腳下咁咯。而家輕輕地冇乜特別，相信佢就得㗎啦。